1年幾，你係咪覺得咧你嘅皮膚會好咗？用咗1年幾啊！我哋呢個防曬咧，只要你佢係 SP50+㗎。係啊，我又飲你嗰啲膠原蛋。你飲我嘅膠原蛋白係咪？係啊，又飲啲膠原蛋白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你係咪會覺得你自己靚咗好多啊？你會慢慢靚嘅，唔係一下子靚嘅。嚇？佢講乜嘢？冇皺紋嘅。佢話冇皺紋啊！哦，你等下，我等下覆你啊，可以嚇。你咁樣啦，我俾你睇睇，我除咗呢個好用咧，我哋呢個都好好用嘅，我哋呢個面霜都好好用嘅。我啱先咧就上咗30份，阿梁仔你倒計時嚇，你而家倒計時，因為就嚟拍完嘅啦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查咗，買咗啦，我買咗啦。你查，我話俾你知，唔會令到你好失望。你睇下我，嗱，我查咗呢個，我查咗眼霜。然之後我再查一查我哋嘅防曬霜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哋嘅防曬霜連阿永哥啊、亮仔佢哋都用嘅，嗱，唔係啊，我買咗眼霜啊。呢個眼霜你可以當面霜用啊，因為佢好抵啊，49蚊夠3支，你睇下，嗱，你睇下靚唔靚？靚啊，係咪啊？搽咗之後咧，佢搽咗之後啊，我哋嘅防曬搽咗之後咧，你好似冇搽過咁樣嘅，嗱，我再搽一支啦。因為佢帶咗有隔離嘅功效，跟住同埋咧仲有美白。我仲喺阿杏兒姐嗰度買咗嗰隻貴婦膏啊嘛，搽咗塊面係好滑嘅。你可以搽貴婦膏，可以搽防曬膏㗎啦，你哋自己睇睇啦。你搽咗貴婦之後再搽防曬都要搽㗎，因為貴婦膏佢係攞嚟你嗰個素顏霜咁樣嘅作用，但係你呢個知道啊，我知道啊，我塗咗而家我做綠化㗎，我搞綠化㗎，嗰塊面都唔會黑㗎。你要長期用咯，嗱，你睇下我隻手啦，我呢隻手同埋呢隻手有咩區別啊？嗱，我係小賢姐姐嘅，我搞綠化嘅，成日曬啊，佢都唔會黑㗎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所以我就係話俾你知，我哋好潤嘅，我哋呢支佢潤而不膩嚇，潤而不膩。你加埋呢個防曬，你睇下我呢個防曬靚唔靚？我呢個防曬咧係39蚊夠1支，你可以用個幾兩個月㗎啦。你用得到你就用，用得到你就用。你睇下嗱。你睇下，一年買4支啦，一年4季都搽嘅防曬霜啊。係啊，你有燈光你就搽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佢係防水嘅啦，我話佢係防水嘅啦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到啊？玩手機都搽嘅。你有汗，佢係防水嘅啦，我搽咗啦，睇唔睇得到？抵唔抵？你自己睇睇啊，你自己睇睇啊嗱。再買嗰隻噴霧咪得啦，買隻噴霧噴下嘅咯。唔係，我呢個噴霧咧，我係舒緩嘅，因為我敏機嚟嘅。咁我呢個噴霧咧，你買咗幾次啦？係咪？所以幫我上個福袋嚇。你買埋我呢個防曬霜啦，你加我同你講，你當係面霜嚟用，你都已經夠晒底啊！我買咗啦，你剛才49蚊9 3支，我買咗啦。係冇錯，多謝晒你嚇，係好抵咧，係好抵咧。嗰個乜嘢嚇？嗰個乜嘢有冇庫存？嗰個防曬霜喎，你睇睇喎，佢好似庫存告急喎，亮仔。個防曬霜仲有4份啊！哦，防曬霜剩翻4份。如果你哋有需要嘅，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嚇。你話乜嘢？咁你嗰啲膠原蛋白啊，幾時拍4發6啊？膠原蛋白咧係28號暫定係28號啊！咁如果你哋所以我就叫你啦如果你哋想買嘅，可以買住拍4發5先嘅。今日幾號啊？今日15號。今日15號，仲有10幾20日，你不如買住先啦。唔係啊，我仲有一盒喺度啊嘛，我飲得10日嘅。哦，咁啊，咁都得㗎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上次買咗好多㗎嘛。哦，咁啊，咁係啊係啊。其實你哋都可以買拍4發5嘅，唔好等住拍4發6嘅，得唔得？係啊，我1年飲到光嘅，我飲膠原蛋白成年都飲，有時喺阿杏兒姐嗰度買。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申請乜嘢啊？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申請多10份嗰個防曬啊？睇下得唔得啊？好嘅，我問下佢啊。你快啲問下，睇下可唔可以調過嚟嘅？快啲。28號太遲啊！你早啲得唔得啊？嗰啲拍4發6啊！